Hello，歡迎嚟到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。今日要做嘅係開箱。話說我前排就參加咗劍橋大學嘅一個研究，咁就睇下咧呢啲 recipe box 咧會唔會影響咗啲家庭咧可以食得健康啲啦、方便啲啦，同埋享受多啲。片頭嗰兩個餸咧就係用 Gousto 呢個 recipe box 去整噶啦。咁咩係 recipe box 咧？其實咧就係一啲公司佢就將所有新鮮嘅食材啦、調味料啦計算好份量，然之後咧就一次過寄去你屋企，咁就可以令到你咧好方便咁樣煮到佢嘅餸啦。咁可以跟佢嗰個 recipe 咧嗰個食譜。劍橋大學嘅呢個研究其實都係要自費嘅，咁但係咧就會有一啲嘅優惠俾翻參加者，例如係咁樣啦，頭一個禮拜咧就係4折嘅，跟住咧2至6個禮拜咧就半價啦，跟住係8折啦。咁除咗第一個禮拜有免運費之後咧，其餘嘅時間都要俾翻3個9毫9嘅運費嘅喎。咁咧呢個優惠咧，我就想嘗試下咧，會唔會真係可以用到唔同嘅食材啦，方便咗啦，同埋係咪會中意呢啲新嘅食譜咯？係啦，咁你可以睇下啦，以下就有呢啲嘅食譜啦，佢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嘅。但我覺得佢嘅中餐菜式就唔係好似中餐，所以我就試下其他嘅菜式啦。咁我覺得個價錢都係算抵嘅。咁例如呢個例子啦，你一個禮拜就訂4餐，咁就訂3個人嘅份量咧，一個禮拜只係需要27磅4毫9，即係每餐每個人大概係2磅幾嘅啫。我嘅經驗咧就係我訂3個人嘅餐咧，其實嗰個份量咧係足夠4個人嘅。咁睇下個箱有啲咩咧？咁佢個箱咧都好實淨嘅，咁而且咧呢個箱裏面有箱中箱3層嘅紙皮，入面咧有3個嘅雪袋，就將所有要擺雪櫃嘅嘢咧擺喺裏面嘅。咁咧另外呢一袋咧就係所有嘅調味料啦。咁咧呢個就係所有嘅，例如蝦、魚啊、芝士啊、雞啊，所有要雪嘅嘢喺晒呢邊雪櫃咧。咁我一打開嘅時候咧，仲係有涼風嘅，仲係凍嘅。咁我覺得個雪藏效果非常好啊。咁但係就唔係好環保噶啦，因為佢用好多紙皮啊。係啦，咁呢3大袋呢啲咁大袋嘅冰袋啦，嚟到嘅時候咧都未溶雪嘅，仲係冰嘅，好多冰嘅。嗱，咁啊下面咧。呢袋調味料嘅下面咧就會有一啲嘅新鮮蔬菜啦。咁我覺得咧呢個 Gousto 嘅 recipe box 咧嗰啲食材都算好新鮮啊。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咧，例如係呢啲番茄仔啊、飯啊、意粉啊。咁咧有個脆肉瓜啦，都。呢啲係 herbs 啦、香料啦，咁就個洋葱啦，都係好新鮮嘅，見到佢就冇爛冇剩嘅，係保存得非常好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個箱入面仲有你訂咗嘅嗰啲食譜啦。咁我今個禮拜咧就訂咗3樣嘢啦。第一個就係呢個意大利飯啦，蝦、脆肉瓜嘅意大利飯，咁仲有啲檸檬嘅香嘅，咁裏面都有一個新鮮嘅，有2個新鮮嘅檸檬啦，咁都用唔晒嘅。佢俾咗2個脆肉瓜我啦，2個檸檬都係用唔晒，2個洋葱都係用1個。咁啊，仲有呢個係雞串椰香飯啦。咁仲有咧，最後一個就係辣肉腸嘅 mac and cheese 啊，芝士通粉啊。好，咁之後都會拍片咧 share 俾大家睇嗰個煮食嘅過程，究竟係咪真係咁方便咧？同埋嗰啲食譜係咪真係咁容易跟咧？咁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我覺得呢個係好適合一啲好忙碌嘅家庭咧，但係又想食一啲新鮮又有多元化嘅食材，咁咧就好方便啊！呢一隻
劍橋大學嘅研究就未必個個參加到啦。如果你有興趣訂呢個 recipe box 咧，可以去翻 Gusto 嘅官網啦。咁就第一個禮拜咧就係半價啦，第二個禮拜6折咧，跟住嗰一個月咧都有7折嘅。如果你想再抵啲咧，可以用我嘅 referral code 啦，咁就你會得到第一個 box 係3折，然之後嗰2個月咧都有7、5折嘅。3折試下一個餐其實都好抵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喺第一個禮拜之後咧試咗，你就已經可以取消噶啦。咁我之後嘅片咧都會拍翻點樣整呢啲嘅 recipe box 嘅食材啦，例如呢個蝦、脆肉瓜 risotto 啦，同埋呢一個雞串椰香飯。咁有啲咩困難啦？個食譜有冇容易跟啊？啲食材新唔新鮮啊？嗰啲調味料好冇味呢？咁都會喺下2條片嗰度去分享下嘅。如果你中意今次嘅開箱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thank you。